等陣，哇！非人為損壞有3年質保。Hello， 歡迎翻嚟收睇黃金單車地帶 YouTube Channel。咁我相信咧呢幾個月咧，摺車界最受歡迎嘅摺車應該都係 Java Neo 啦，即係一個349統軸嘅一個摺車。咁但係啲車友咧就擔心一樣嘢，就係話，玩嚟玩去都係原廠嗰對輪組，有冇得揾啲升級嘅輪組或者碳拎咁樣嚟玩下咁樣？而家唔使擔心啦，因為咧就好快會翻貨啦呢個升級輪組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咗一個測試嘅樣板啦。咁就係 Blastwave 出品嘅3刀碳纖維一個349統軸規格嘅輪組啦。咁而且佢個花鼓咧係行呢個 DT 設計 DT 結構嘅一個即係仿 DT 啦嘅一個激輪嘅花鼓嚟嘅。係爬波爆發都夠力嘅，而且聲音係唔會刺耳。可能有人見到咁大嘅飛輪咧，嗱呢個係1140嘅 Shimano 嘅飛輪啦。佢可能見到咁大嘅飛輪會驚啦，發生咩事咧？同埋個波腳好似未見過呢款波腳喎。咁呢個波腳咧係 Shimano 日本原廠製嘅一個型號係 Saint 啊，超短腿嘅一個變速器嚟嘅。咁呢個配置咧係店長嘅自家嘅一個玩法啦，自家嘅一個升級嘅方案啦。咁如果各位有需要，好似佢搞到咁樣咧，咁睇睇店長咧仲有冇零件幫你搞到咁樣啦。OK， 咁呢對 Blastwave 嘅3刀碳拎嘅重量起幾多咧？係1044 grams 嘅，係比原廠咧輕咗217克嘅。咁大概一罐細罐嘅吞拿魚罐頭嘅重量啦。唔可以話好多，亦都唔可以話好少嘅，係明顯輕咗嘅。因為你知道輪組咧輕100克咧，其實已經感受到嘅。好，一個激輪結構嘅花鼓啦，咁呢個係 Shimano 規格啦。咁如果各位仍然係中意 SRAM 同埋有 SRAM 零件喺手咧，想用翻 SRAM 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原廠咧係可以提供翻 XDR 嘅塔機咧，係俾你選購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佢裏邊咧而家係行緊一個36齒嘅激輪啦。咁其實36齒我用過，我對我嚟講咧，即係啲業餘休閒 hea 踩嘅玩家，我覺得絕對夠啦。咁但係你話唔得喎，要再勁啲嘅，再高級啲，咁你可以第日換啲50幾啊，都可以去迎合翻自己嘅需要咯。咁令到嗰個 dead zone 咧踩嘅空踏嗰個範圍更加細啦，踩嘅時候更加爽快。呢對 Blastwave 嘅碳拎咧，佢嗰個輪圈嗰個闊度咧係闊過原廠少少嘅，大概係2毫米到啦。咁我哋測試嘅接合之後咧，其實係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係會比較即係貼近個車架。咁有啲人就話：喂，會唔會擔心會磨到個車架啊？其實正常使用、正常推咧係唔會嘅。咁但係如果仍然都係非常之擔心嘅話咧，凡揾店長升級碳纖維輪組咧，店長會送呢個異行輪嘅延長杆，咁就送埋俾你，咁都價值大概都200蚊㗎啦。咁可以令到部車更加提高啊，摺疊咗之後就唔會話磨到車架。企嘅時候咧，喺地鐵裏邊企，即係部車企喺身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話搖嚟搖去啊，比較穩陣。好，咁至於價錢方面咧，因為而家拍片呢一刻咧，仲有少少因素去影響嗰個售價。咁如果各位真係想嚟緊幾日想知道售價，或者有興趣對呢個碳拎有興趣，想知道售價咧，可以直接用 WhatsApp 聯絡店長啦。號碼係63833756，63833756。有輻條嘅傳統一般輪圈咧，同埋無輻條嘅一體式輪圈咧，咁我相信都各有優點嘅。咁如果升級無輻條嘅一體式輪圈，好似呢個 Blastwave 嘅349統軸3刀碳纖維咧，首先個優點就係你唔需要擔心輻條嘅保養啊，因為佢冇輻條啊嘛，啲輻條唔會斷啦，唔會生鏽啦，唔會變形啦，唔會氧化啦，永遠都係咁啊，一嚿嘢咁結實。
咁第二咧就係你唔需要擔心個鈴會搖啊、會彎啊、會唔直啊，因為佢永遠都係咁樣一嚿嘢。咁第三咧就係你唔需要去定期去檢查一輻條嘅張力嘅，無論用手或者係用器材啦。咁第四咧就係呢個比較主觀啲啦。咁有啲人覺得靚啲係高雅美觀嘅，咁我都覺得係嘅，因為佢好簡約啊，冇啲輻條一條條咁多一條條喺度。好，而家量度一下碳纖維輪圈同埋鋁合金輪圈個輪框闊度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個碳纖維輪圈先啦，右手邊呢一隻係碳纖維輪圈，總闊度係25.11 mm。而家去鋁合金輪圈，22.52 mm。